講到表現主義咧，就不得不用濃重嘅筆墨咧，就講講呢個德國表現主義。呢個主要係兩個藝術團體，一個叫做僑社另外一個咧就叫做青騎士。僑社咧就成立個城市咧就喺德累斯頓。佢咧就係一班學建築嘅學生咧就建立嘅。呢個僑社嘅僑咧就代表咧就係話通向未來嘅橋梁，亦都表達咗佢哋呢班學生對於現實嘅不滿對於未來嘅渴望。另外一個叫做青騎士嘅團體咧就建立喺慕尼黑。佢嘅主要人物咧就係康定斯基同埋一個叫做法蘭茲馬克嘅人。咁講到呢個19世紀末20世紀初嘅德國，呢個就好重要咯，因為喺20世紀嘅兩次世界大戰咧，都係呢個國家咧發起嘅。咁呢個國家可以發起呢個戰爭咧，當然係喺呢個發起戰爭之前咧就崛起啦，綜合國力就增長啦咁樣。咁主要係呢個時期咧，佢哋咧就有呢個第二次工業革命。第二次工業革命嘅技術財富所有嘅社會發展嘅積累咧，令到佢呢個德國咧就好勁好勁。咁喺咁快嘅一個國力增長嘅時間咧，佢哋嘅人民咧當然亦都好艱苦好努力咁樣。咁咧就會帶嚟咩咧？帶嚟呢個社會咧就好荒誕。嗰啲人咧追求呢個財富咧，貧富好懸殊。咁人咧就變成咗異化。咁咧就個體咧就有時候咧，經常咧就會唔係有時候，經常會好孤獨、好寂寞、好絕望。咁佢哋呢個時期嘅藝術作品咧，都會表達呢種嘅感覺。其中咧就有電影啦，有小説啦，卡夫卡嘅小説啦，仲有雕塑啦，一個叫做 Ernst Barlach 嘅雕塑。咁仲有呢個版畫，就柯勒維茲嘅版畫。柯勒維茲係魯迅介紹入嚟中國嘅一個好出名嘅版畫家，一個女版畫家。佢咧就主要畫嗰啲煤礦裏邊嗰啲小朋友咧肚餓一啲死亡又係表現得好慘嘅。咁跟住咧，佢哋嘅最後咧呢啲影響咗後來嘅呢個包豪斯蒙特利安係抽象藝術嘅奠基，好重要。